G-pop 文化心靈世界，光臨黑夜，心靈覺醒 Advent Awakening。 JC Family 一家六口最近一齊煲 K-pop Demon Hunter。爸爸 Joseph 聽到 Free 入邊嗰句歌詞 I try to hide but something broke， 意思即係話我試過逃避，但總有啲嘢崩裂咗。佢腦袋即刻開咗一個心靈世界模式，好似被帶入另一個 dimension。Rumi 喺歌入面講到，佢想點樣逃避，但係喺心入面嘅裂縫終於爆出嚟啦。佢發現我唔可以再扮冇事，我要醒返，做返真實嘅自己。呢個其實好似耶穌講嘅要警醒。耶穌唔係想嚇我哋，而係想我哋唔好瞓着咗人生，喺黑暗嘅世代繼續行喺光入面。喺 K-pop Demon Hunters 入邊， Rumi 同佢哋 Huntress 成團每晚喺黑暗城市作戰。佢哋係 K-pop idol， 但都係光之戰士。黑暗勢力一出現，佢哋唔會退縮，而係拎起咪嚟，用音樂同真理踢爆謊言。心靈沉思，將臨期係光要闖入黑暗嘅季節。耶穌話嗰個日子冇人知，其實唔係恐嚇，而係一個邀請，叫我哋唔好喺黑暗入面瞓着晒，唔好俾世界嘅節奏融走。今日嘅沉睡未必係瞓覺，而係成日俾 IG、TikTok 捲住停唔到，成日扮緊完美版本嘅自己，用分數、外貌、表現嚟決定自己值唔值錢。但係耶穌話你要醒返，醒返係選擇喺黑暗入面仍然做光。心靈覺醒，你覺得自己最近喺邊度瞓着咗？如果耶穌今日嚟，你想佢見到你做緊乜嘢呢？喺你朋友群、學校或者 Discord 入邊，你可以點樣成為光嘅影響力呢？ Huntress 喺 Golden 裏邊唱 I'm done hiding, now I'm shining， 即係話唔再逃避，我要發光。耶穌真光來到世界，係為咗拯救所有喺黑暗裏面掙扎嘅人，包括你，包括我。我哋唔使再扮完美，因為佢哋會照亮我哋真實嘅一面。How is done 仲講 Hear our voice unwavering, hear our song defeat the night。 聖經話光戰勝黑暗，所以喺你嘅家庭、學校、IG、Snapchat， 你都可以用行動活出誠實、公義同埋愛嘅。心靈傾訴，親愛嘅主耶穌，你係世界嘅真光，求你幫我喺黑暗嘅世代保持清醒，唔好俾虛假同埋噪音呃到，喺我心靈嘅舞台上發出你嘅光，用我嘅生命照亮身邊嘅人，榮耀你嘅名。奉主耶穌嘅名祈禱，阿門。Shadows tremble, kingdom
true.